有吧？又换个游戏了。我想問，主宝也是新手，玩过小黑人追逐战，赢过小黑人追逐战，咱们就死，我跟他就死在那个图书馆那关。都怪你，原本不死我就可以赢了。本来就是你死，准备我才的孩子，我有踢你的。你搞基你，咁你有基細你。皮，流啲麻呢俾我，流啲麻呢俾我啊！沒有錢我自己包。你想唔想知道有個隱藏結局啊？我去咗骷髏骨頭嗰度啊嘛，之後就可以去1000。唔係啊，一個好高嘅隱藏嘅。你睇這個勇敢，你看這個勇敢體驗，他那個他玩 DOS 的時候，他通關過，他拿那個十字架封印了一個 boss。我這裡有點卡。冇敵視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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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敵視佢。好卡好卡好卡！你唔好望佢就得噶啦。佢度冇嘢。你過嚟我呢度，我呢個有個火燭。火燭。又是行動物。你呢咗活下嚟係嘛？我死咗。OK，有一個小藥藥。你俾。你行得太快，有機會因為你行得太快而死㗎。你人呢？我行反咗咯，成個。我迷路咗，我見到你啦。我驚啦而家。呢度。你自己講唔驚嘅喎，15喎啊，所以呢個16喎。下關又怪。揾到鎖匙啦！個五聲好容易當成嗰怪啊！好，
有一個眼有眼。我識。閃燈喎，唔好搶人哋衣櫃啊！閃燈，閃燈。你蠟燭蠟燭，蠟燭出咗嚟啦！入去地窖，快啲，唔係想死咗個。现在就过去。对着周嬷嬷呢個啤酒有咩用㗎？唔知我冇見過啤酒，我見過啤酒。入去地窖可以唔使俾嗰啲怪物捉到㗎，唔會俾嗰啲怪物捉到。都你點知嘅？你打過？係啊，偷偷打咗幾鋪。死咗好多先。難得佢有一個開關。我而家我開咗。你開咗，有開關啊嘛嗰度。你喺嗰度等我一下，你喺嗰度等我一下。我而家上嚟，你等我一下。等緊你喺度。我放咗個啤酒你攞。呢度還係啊。好。走。你關你揾鎖匙啦，關你揾鎖匙。哦，你揾到。揾到啊！閃燈，唔好過嚟我間房啊！假閃。假閃。呢邊咯，行過去嘅話。你記唔記得門牌號啊？呢度應該喺度。28號啊！閃燈啊！冇事嘅。假閃咯。假閃。地窖有一個眼睛怪喎。啱啱聽到嗰怪聲咯，即係啱啱真係聽到嗰隻怪嘅聲啊！嗰個應該係外面打雷嗰啲聲嚟嘅。唔係，即係佢覺得有啲越嚟越大聲嗰種啊！大聲，然之後就恢復翻正常咯。差咗筆咯。飲嗰個酒可以回血㗎，飲酒可以回血㗎。小黑人真係好，小黑人知道。好。小黑。哦，最中意小黑人追逐戰啊！最驚嘅
我行錯路，我行錯路。我要死啦！忍啫！我死咗，我死咗。鋪路啊！你淨係可以復活我啦，你要使30 roll 復活我。我要死啊！要唔係嗰我哋就得翻嚟一個冠戰你咯，要唔係嗰就係你使30 roll 復活我咯。但係我又冇啱佢。咁冇辦法咯。假閃。唔一定。真係㗎。不過你其實咧，你啱啱錯咗係啦。不過我啱啱以為佢假閃嚟㗎。唔一定係假閃嘅，有時。你做咩啊？我卡入北咯。你又好容易匿。卡入北咯，成日。你唔好撳嗰個掣咯。算啦，我開下我掛擺去復活。bro 做咩啊 ？bro 我做咩啊？拜拜。我開咗我掛擺去復活咯，做咩啊 ？bro 你使咗bro 你使咗30 roll 啊？冇啊。bro 以前免費送嗰啲，以前免費送嗰啲 bro 謝謝代表嘛。bro 多謝你啊！以前免你乜水啊？以前免費送咗一啲免費代表嘛，免費救人。唔知點解有一嚿唔知咩嘢嚟嘅嘢啊？過嚟啦！以前冇咗個有小黑人追逐戰。正常嚟講應該唔會。冇。我唔中意圖書館。唔好話我啱救咗你，係問下以前嗰個你問下閃燈，真閃真嘅，唔好過嚟。OK。嚟啦，收！我嚟啦，好啦。我哋遇到0.1嘅機，我遇到0.1嘅嘢喎。乜嘢啊？就係嗰個窗外面會有一怪物，之後我一望佢就透半條血嗰個啊，0.1又另一個。又嚟一個咩啊？後尾又聽到嗰個笑聲。我而家好殘啊！我唔敢入去圖書館啊！因為我而家好殘啊！我隨便我俾任何一隻發現一口都死啊！你只要俾佢發現咗必死噶，除非你冇血都會死噶。你冇血都會死嘅話，俾你知啊！唔係，我以前而家就算係嗰個咧，會 skip 一聲嗰個嘢咧，佢嗰隻嘢佢都可以殺我啊！你驚個啤酒引咗嚟㗎？酒冇咗啊！我嗰啲啤酒死咗之後，就算你重新復活咗我之後，我都冇咗個。